前段時間我咪拍咗間提花小店嘅，冇諗到反響會咁熱烈嘅喎，個個都望住嗰一碗麻辣提花流晒口水咁喎。咁我今日去嘅呢一間提花火鍋，你哋係咪個個望住個 mon 高潮啊？邊個寫嘅呢份稿？睇下知唔係我啦，我啲咁嘅人咩？我哋點呢個啦，雙人餐98蚊，2個提花，跟住一個涼菜，3個齋菜。佢度啲菜啊，全部都係免費任攞嘅，就喺後面嗰個雪櫃啊。佢係有2種蘸料可以俾你揀嘅。呢隻係貴州嘅蘸水胡辣椒，超香。呢個係成都紅油，佢係將2隻大嘅提花分成咗一半，即係一共就係4嚿咁樣嘅大嘅豬腳趾。哇！究竟邊個可以抵抗得到佢啊？好正啊！超級軟爛，個紅油勁香，跟住你會食到佢有好多嘅嗰啲乾辣椒嘅香味，佢個皮係可以軟糯到可以啜㗎。貴州胡辣椒啊，唔敢大力揈咯。最後可以嚟一個豬腳蓋飯收尾。